時間4:14，嚟到白沙灣澳嗰啲村，啲人一後花園幾嚟，後花園幾兩隻狗，跟住我哋。哇！啲木瓜，你頭先食咗一半啦。係喎。哇！你啲村屋幾？哇！啲喇叭花啊，幾靚。有龍啊！大家睇下呢個雪。係咯，啲古屋村屋，即係古屋嚟嘅。不過俾佢換咗個窗門咧，就好似故鄉啊！嗰啲未換啊，嗰啲窗。嗰啲未換，但係呢個換咗咯。O K 啊，呢度幾靚。得我再整個門口咧。真係假嘅？你仲要震有喇叭花。嗰班隻好好走嚟嘅。係啊，跟住我哋啊，跟住我哋。佢驚我入我屋企啊嘛，所以跟住我哋啊。你入屋企啊？佢話：喂，老友唔行得啊呢度。我影一張，呢樣哇！隻老虎啊，假老虎啊，嗰一隻應該係假老虎啊，瞓咗喺度啊，係咯。呢個假老虎啊！又俾嚇死係喎！啊，夜晚俾嚇死你，邊個白色老虎啊？老虎有吊床喺下邊，有吊床。咦係喎，有吊床有假老虎扮嘅，整人啊！幾嚟嘅，真係識睇呢個真係乜都有啊呢個，真係後花園。似人哋拍戲咧，有嗰時候屋企咩？呢個都係算係我嘅磚 house。我住喺呢度係。係啊。見到咩？嗰度啊！梗係假啦，真係好嚇死我。咩啊？影緊啦，影緊呢度啫嘛。影咗。係啊。呢個得個肺啫。點啊？上鏡要上鏡啊！磚 house 啊，錄埋你㗎，你又話磚 house 啊？啱喎呢好。好，記錄完畢。